喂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igh Andy 俱樂部，又係槍王啦。嗱，今集咧同大家講講嚟自德國嘅 Sizeman 呢一間嘅零震台。咁其實咧喺半年前咧，阿 Thomas 咧就已經喺 High Andy 嘅討論區啦，或者係我啦，亦都喺 High Andy 嘅討論區啦，亦都有介紹過呢一塊嘅零震台嘅。嗱，咁如果講喺 YouTube 嚟講咧，咁我就應該喺上個月啦，就應該啱啱拍咗條片，就係有關 VSO Plus 佢哋最新嘅版本。點樣去調校翻嗰個承重嗰個使用指南嘅嗱？不過有關佢哋間公司咧，其實我就冇乜點講嘅，咁所以咧我決定咧今次咧就拍條片咧去介紹翻 Sizeman 呢一間嘅德國公司啦。嗱，不如我哋一齊咧就上網睇睇佢哋嘅網站，究竟呢間公司本身係啲乜嘢嚟先啦。嗱，咁我哋去翻佢哋嘅網站咧，咁其實大家見到啦，佢會分開兩邊嘅，一邊咧就係工業用嘅，而另一邊咧就係 high-end audio 嘅。咁換言之咧，其實 Sizeman 呢間公司咧，佢本身咧就嗰個客戶群咧就係俾一啲嘅實驗室啦，一啲電子顯微鏡用嘅平台啦，或者係一啲半導體嘅檢測啦，呢一類型咁專業嘅公司咧，佢哋就會用到 Sizeman 嘅化震平台嘅。咁而近年咧，佢哋喺 high-end audio 嗰邊咧就正式成立咗佢嘅產品線，咁而嗰個 model 咧就係叫 VSO 嘅第一代，咁而喺第二代咧，大家而家見到個畫面咧，第二代佢叫做 VSO Plus 嘅。咁呢塊 VSO Plus 咧，佢最大嘅改進咧就係佢將個承重量咧係有得俾客戶去自動調節嘅，由0去到120 kg， 咁如果有需要嘅話係可以做到150 kg 嘅嗰個承重，咁除咗係個承重之外咧，佢嗰個化震嘅能力咧係比普通版嘅 VSO 咧係強多3倍嘅。嗱，咁喺佢個網頁嗰度亦都寫咗咧，就係佢喺1 Hz 嗰陣時咧，佢係可以做到負10 dB 嘅化震嘅。嗱，咁而另外咧喺個振幅方面咧，佢係可以承受到1 mm 嘅振幅嘅。咁而普遍市場上嘅主動式化震板，佢哋只可以 support 到20微米嘅振幅嘅啫，咁所以咧嗰個分別咧其實係好大嘅。咁好啦，我哋睇完佢嘅網頁之後咧，咁 Sizeman 呢間公司咧，其實之前咧佢哋都有拍過條短片咧，去介紹佢嗰個零震台究竟佢嗰個功效係有幾多嘅。咁而當其時呢條片咧，只不過係一個 standard 嘅版本，即係 VSO 嘅 standard 嘅版本嘅啫，就仲未去到 Plus 嘅。咁不如大家咧而家咧睇一睇條短片先啦。咁喺呢條短片當中咧 ，Sizeman 嘅員工咧，佢就不斷喺度踏個地板嘅。咁而佢用咗乜嘢去做測試，去俾大家睇到咧？佢就好聰明地咧，將個黑膠盤啦，跟住落咗支暢針啦，跟住將嗰個色爐咧就駁咗落去一個示波器嗰度嘅。咁當佢喺未着塊 VSO 嗰陣時咧，佢一搭嗰個板嗰陣時，其實大家而家都可以見到，佢個係不斷喺度 pick up 緊一啲，佢因為佢震啊嘛，佢 feel 到佢震啊嘛，咁所以咧佢就不斷喺度 pick up 到一啲色爐嘅。咁但係當開咗之後咧，大家就可以見到個示波器啦，係一條直線嘅，係一啲震動都冇嘅。咁雖然咧我冇示波器啦，咁但係咧我都會用個 Apps 咧去嘗試去俾大家了解下佢嗰個原理，嗰個化震嘅原理係點樣嘅。嗱，咁我而家咧就將部Vitis 嘅 SIA030呢一部嘅合併機咧，就放咗落去塊 VSO Plus 嗰度嘅。咁而當我撳落去嗰陣時咧，其實大家係會見到佢嗰個振幅咧，其實佢係不斷喺度震緊嘅，因為咧佢係有彈弓喺度噶嘛。咁大家而家見到咧，其實佢震嗰陣時咧，佢個數字係不斷喺度喐緊嘅，要去喐到一段時間咧，佢先至會停翻嘅。咁呢一個咧就大家就可以想像到
佢下邊嗰個彈弓係幫你做緊個化震嘅。咁但係咧，當我着咗個 VSO Plus 嘅話咧，當我撳落去嗰陣時咧，你就會見到佢好快就可以將部機咧係變翻去一個靜止嘅狀態嘅。咁大家而家可以睇下，睇住嗰個數字上啦 ，OK。基本上你一撳完佢之後，你一放手咧，佢就已經將佢變翻到零㗎啦。咁即係咧，佢係做緊一樣嘢咧，就係當你部機壓咗落去嗰陣時，佢彈緊嗰陣時咧，佢即刻會有動力咧，去令到部機咧靜止唔喐嘅。咁呢一個咧，大家就會比較容易啲理解到佢嗰個運作係點樣啦。嗱，我再撳多次俾大家睇下就知㗎啦。咁基本上咧，我一放手咧，佢就即刻就變為零㗎啦。OK。咁如果我將佢熄咗佢嘅話，我再示範多次。嗱，咁如果我熄咗佢之後咧，我再撳一撳佢嘅話咧，咁大家見到咧，其實佢而家咧，去到而家佢先至變為零嘅。咁大家就可以理解到佢其實嗰個大致上嗰個運作係點樣啦。咁其實咧，頭先咧我就即係你哋都睇到啦，我就着咗同埋熄咗俾大家聽下，究竟嗰個分別係有點樣嘅嗱。因為咧呢塊零震台咧，佢入邊係有個機械嘅，咁而入邊嗰個結構咧，其實佢主要咧就係有3條好勁嘅彈弓喺度。首先佢做咗嗰個承托嗰個力度先，跟住佢入邊做有零件咧，去有個 sensor 咧，去即刻去做翻個反震動。咁其實我之前都講咗啦，其實佢嗰個技術上咧，你話太深我就唔識㗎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嗰個網站講咧就係話佢有個 sensor 咧，去 detect 到一個好敏感嘅 sensor，去 detect 到你部機嘅震動啦，或者係外間嘅震動啦，而帶出嘅震動咧，佢就可以即刻做翻個反震動咧，去抵消翻嘅。嗱，咁而呢一類嘅化震方式咧，就係呢一隻零震台咧，佢嗰個賣點嚟。嗱，咁如果而家睇翻而家嘅市場咧，音響品牌出嘅零震台咧，其實講緊都係1-2間嘅啫。咁而呢一隻嘅德國嘅 Sizeman 呢一間公司咧，佢個賣點咧，除咗係話佢嗰個功能上咧，係比而家市場上嗰個規格咧係要更加高之外咧，佢最大嘅賣點就係佢嘅價錢。咁當然啦，你唔可以話佢好平嘅，咁但係咧，比起固有嘅其他牌子嘅零震台咧，佢的而且確係平咗一半嘅。嗱，其實咧而家咧市場上咧香港啦，或者喺外國好多嘅地方啦，其實就已經好多嘅發燒玩家咧，就已經係將佢哋個心愛嘅黑膠盤啦，佢嘅風爐啦，無論係膽機啦、石機啦，跟住Thomas Kondo 啦，好多不同嘅咁Air Force 啊、Air Force 5啊、Air Force 3啊嗰啲，全部都佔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而家睇緊相嗰陣時咧，就可以感受下，其實而家呢塊 VSO Plus 對於發燒用家嚟講係有幾大嘅幫助啦。咁頭先都講過啦，嗱呢塊板咧其實真係唔平嘅，都要5萬幾蚊嘅。係喎，好似仲未講價錢喎。嗱，大家而家睇翻我個畫面先。咁而家 VSO Plus 咧，佢有2個嘅 size 嘅 ，OK， 分別咧就係而家台面你哋而家見到嘅500×400mm，呢一個就係 standard size，OK， 咁而佢仲有一個 large 嘅 size 咧，就係600×500嘅。咁而家大家可以睇到相啦。咁600×500咧，好多時我哋就會將佢係墊喺一啲黑膠盤啦，因為有啲大型嘅黑膠盤咧，佢係需要用到600×500呢一個 size 咧，先至可以佔得晒佢成個嘅黑膠盤嘅。咁至於佢點解會有500×400呢個 size 咧？大家而家可以睇下你個 HiFi 架，你度一度。咁其實咧500×400呢一個 size 咧係啱啱好可以擺得落去 HiFi 架嘅中層嗰啲位置嘅。咁而家大家睇相啦。咁其實好多地方咧，其實都係咁樣擺噶啦。好啦，咁最後啦，我講埋個價錢啦。嗱 VSO Plus 嘅 standard size 嘅價錢咧就係57,000蚊嘅，咁而大嗰塊 size 即係話600×500
500嘅話咧，就係65000蚊嘅。嗱，咁而對 VSO Plus 呢一塊零震台有興趣嘅網友咧，記得打俾我訂購啦。咁而訂購嘅時間咧，大約你預翻2-3個禮拜到嘅時間就已經可以係 courier 俾你㗎啦。好啦，咁你哋快啲打俾我啦喎。咁啊，今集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